當財富不斷累積，你會點樣傳承俾下一代？ Hello，Auntie Linda。Jared 咧？佢去咗航空交流團學揸飛機啊 Jared 大個想做飛機師咩？係啊，所以要及早做足準備。都係啊，3個小朋友財富傳承一定要好好規劃。OCBC 嘅傳承方案，長遠增值財富。我可以靈活選擇保單分拆，或者轉換受益人，切合不同家庭嘅需要。我都想送 Kylie 去香港或者海外讀書。咁 OCBC 喺亞太區嘅支援又係點啊？ OCBC 喺新加坡、香港同埋東盟等等嘅地區擁有龐大網絡，佢哋仲有超過1000款投資產品，覆蓋環球市場，幫你拓展財富版圖，分散風險。Jared 打嚟啊 Hi， 媽咪，我係 Captain Jared 啊！我第時大個要做飛機師，帶領環遊世界。全面嘅財富增值及傳承方案，成就家庭理想藍圖。OCBC 讓我嘅財富世代傳承，拓寬環球視野，延續資產增值。現晉身華僑銀行宏富理財，專享豐富迎新獎賞及專屬禮遇。